今日唔使返學就繼續執埋啲嘢先。之後下個禮拜榮哥話交樓俾我唔知好多嘢，寬頻啊、梳化啊、飯台啊、洗衣機都未搞。之後今日蒸焗爐同埋雪櫃就送去，我叫榮哥幫我收貨啦，我唔過去。咁之後橫掂榮哥喺嗰度，我費事特登走過去，琴日過咗去啦嘛，幾好啊！依家咧之後咧去完旅行咧，同嗰個女仔咧，同小幫手同月同日生日嗰個咧已經 unfriend 咗，幾好，我覺得幾清靜。所以其實我阿妹話：一早唔好 friend 啦，損友嚟嘅，但係你成日叫你出去飲酒啊，帶壞你啊嘛。之後後尾依家幾好，呢家啲生活。其實每個人都經歷嘅唔同階段。其實我都多謝佢同我做咗2年朋友，都呢2年都係開心嘅。但係時候到就係咯，唔需要繼續落去咯。即係點啊？人大咗唔知係咪生命在倒數，啲時間要好珍惜。有時情願一個人都唔想浪費時間同啲唔啱 channel 嘅人一齊。即係2年之後，你話我點解 friend 咗2年先唔 friend？就係因為 friend 咗2年之後，覺得了解咗，覺得原來都唔係咁適合做朋友，同埋對自己有害無益嘅話，其實係咯，即係你要結交啲朋友係，即係因為我唔係做保險，唔係做地產，我唔需要即係我唔需要好多朋友嗰啲人，我唔需要，真係唔需要。我其實自己一個人都可以生活嗰啲人嚟，即係就算點講，唔知係咪年紀開始大，不過又唔係細個嗰陣時10幾歲，我已經好獨自己一個人咁樣，好獨咁樣。即係點話？你話我朋友，我係可以好多朋友，我自己性格係可以同好多人傾到偈嗰啲嚟嘅。但係我中唔中意同佢傾偈有一回事咯，即係因為有時同佢傾偈，我要嘥好多精神，即係我未必係真心想同佢傾偈嗰啲，但係我係咩人都傾到一餐嘅。但係就我係咪真心同你傾咧，又係一回事咯。我 relax 去同你做朋友傾偈又係一回事，我應酬式傾偈又係一回事。我係可以傾到，好多朋友都話：你去做保險啊，做地產咁樣。佢話我嘅性格好適合做保險做地產，因為我好 talkative 啊，即係好傾得嗰啲人咯，即係無端喺街嗰度見到個人都可以傾一大輪偈嗰啲。但係即係我 enjoy 有一回事，我又好 enjoy 唔講嘢，我好 enjoy 好靜嘅時間，冇人同我講嘢，我自己一個人做自己嘢，我又好 enjoy。即係我唔覺得係孤獨咯。有時我成日都自己，我好細個已經成日自己一個人行街。自己一個人睇戲，因為我覺得睇戲都唔需要傾偈嘅，即係睇戲嘅時候唔係傾偈㗎嘛，唔傾得偈，咁自己睇有乜分別啫？冇乜所謂，我覺得。即係可能睇完之後會傾下個劇情啦，同朋友，但係基本上都冇乜，唔需要。我覺得睇戲我全程投入去睇套戲，我自己好 enjoy 一個人去睇戲，唔好煩我隔離有人煩我。即係除咗同個仔去之外 enjoy 之外啦，同小朋友其實。大人啲戲我又覺得我自己一個人睇都 OK，我淨係 enjoy 同我啲仔睇戲，啲朋友其實冇乜所謂。譬如男朋友拍拖冇嘢做走去睇戲，因為唔使傾偈啊嘛。嗰個幾2個鐘可能唔使傾偈，但係有個人喺側邊咁樣嗰啲咧。所以我覺得我係可以自己試下一個人去旅行遲啲，我覺得，因為之前即係其實你多人去。即係上次去巴厘島去旅行，多人就可以住嗰啲 villa，你一個人就住唔到嗰啲大間嗰啲3-4個人、2-3個人一租嗰啲 villa。你可以嘅，但係你咁大間你會驚㗎嘛？我始終都會係咪先？即係又唔會同啲唔識嘅人一齊租啊嘛，都可以，其實可以夾，即係有啲咩腳啊，即係唔係 friend 啊，大家一齊當租酒店租間 villa 咁樣，喺間房係鎖住道門都唔驚嘅，即係係咯。但係都有少少風險啊，唔好亂嚟啦，各位。咁就同屋企人去係最好嘅，真係。即係唔需要，哇！又唔需要湊女，又唔使公主病嗰啲，又唔知佢咩感受嗰啲，係好煩。自從嗰次去完旅行之後，覺得好煩啊。同朋友去旅行係好煩嘅一回事，除非係，真係好難除非嘅，講真。即係有咩人話，即係好似我咁啊，乜都冇乜所謂嘅就話啫。一陣間喐下天氣唔好落雨，又喺度黑面，
之後又唔知點樣，又唔理咁，又話唔理佢感受，又黑面，真係好攰。同人去旅行，即係有時同人去街都好煩，即係所以有時獨來獨往，有時仲舒服。我有時覺得真係唔知係咪年紀越大，開始覺得唔想去再理咁多人嘅感受嘅。有時即係有時即係點話，人生苦短，有時係需要朋友嘅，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又好似冇乜作為咁樣，都唔識講。有時突然間可能呢排實在太忙，都冇時間話同啲朋友傾啲咩。有時覺得好似傾完都好似好嘥時間。其實傾完都解決唔到問題嘅，可能其實傾完之後你都係要靠自己，譬如唔開心你都係要靠自己起翻身。可能有個人安慰下你，咁其實都冇乜意思。我覺得冇乜人，即係有時佢哋講啲咩我都已經估到佢會講啲乜，所以其實都唔需要。我都已經好忙，呢一刻突然間我唔需要朋友，唔知點解。突然間你哋有冇試過咁樣？突然間呢一刻覺得唔需要任何人，除咗我兩個仔之外，好似唔需要任何朋友喺我身邊都可以咁咯。覺得唔知啊，開始即係每個人每個階段都會有啲變化。我唔需要出去蒲啊，唔需要出去一大紮 friend 咁樣去證明自己好受人歡迎，好多朋友啊咁樣，我唔需要。我覺得即係一大紮 friend 咁點啫？我又唔覺得話一大紮 friend 嗰陣時係好開心。突然間呢排孤獨精咗，唔知點解。突然間好 enjoy 一個人生活，除咗兩個仔之外啦，係咯，因為實在唔知可能搬咗屋之後又好想。唔係，即係我會同朋友，即係譬如前幾日去睇日落啊，同啲 friend 咁樣，咁唔同感覺，唔知啊，即係我可以唔需要朋友嘅呢一刻，就係咁。睇下學寵物美容，睇下需唔需要養，睇下想唔想養隻狗。我唔知啊，琴日學咗，即係同狗仔，即係知道咗同狗仔沖涼要擠佢個肛門腺咧，佢肛門腺要擠啲分泌出嚟，等佢流出嚟咧。咁佢話好臭啊！個阿 Sir 話到時每人都要試下擠咁樣，擠佢個屎忽咁樣。原來係唔可以戴手套去寵物美容㗎，因為咧啲手套啲膠咧會整到啲狗仔啲毛咧啜住好痛啊，所以係唔可以戴手套去清潔沖涼啊嗰啲嘢。嗰啲㗎，所以我要好衝破我潔癖呢個障礙。琴日同兩個同學 friend 咗咧，佢哋話佢哋本身都有潔癖㗎。之後咧養咗寵物之後，算啦，即係啲潔癖咧都冇咗，即係冇得話要求咁多。佢哋潔癖咧養啲狗甩毛咧，唔得，一定唔得，我唔可以養啲甩毛嘅狗啊，最多養比熊同 Poodle 唔甩毛嗰啲，其他甩毛嗰啲唔得啊咁樣。琴日聽咗好多同學講嗰啲。聽咗好多同學講嗰啲養狗嗰啲嘢，哇！有一個又話養狗啊，啲醫藥費好似供樓咁樣；有一個咧又用咗30幾萬去醫隻狗，有一個又用咗幾萬去醫隻狗。哇嚇！之後阿 Sir 話窮有窮養，貴有貴養咁樣。哇！養隻狗要咁貴，真係要重新考慮下。即係我學完之後咧，我可能係只會去做寵物照顧員，可能去人哋屋企幫人哋照顧下隻狗，陪下隻狗玩啊，帶佢放下狗啊，同佢沖下涼、剪下毛咁一站式服務。咁可能平我又唔想去做，因為始終我唔係話嗰啲要等錢開飯，或者啱啱讀完書出嚟500蚊都同你搞成日嗰啲人咯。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多嘢做，有2個小朋友要照顧，即係如果你話你去旅行，我去陪你隻狗，我帶佢落樓下放狗啊，行下，可能去公園玩下，去屋企附近公園玩下，咁可能幫佢剪埋毛、沖完涼陪佢玩下。因為養狗嗰啲朋友通常屋企都有 cam，佢都會睇到我喺屋企點樣同佢隻狗玩。咁如果我帶佢出街放狗，又幫佢拍埋片咁樣都得。咁之後。係咯，即係陪隻狗仔玩啊，陪下隻狗仔玩下，沖下涼啊，剪下毛啊，餵下佢啊，放下狗咁樣，即係可能一日可能做晒咁多嘢係幾多錢啊？我唔知喎，千零蚊都唔係一日。嗱，你帶佢放狗，
咁你落樓下可能行一陣，或者去公園玩都半個鐘一個鐘啦嘛。咁之後後尾剪毛，咁你帶隻狗去寵物店剪毛都600-700蚊。咁如果上門剪毛係咯，差唔多。之後又沖涼係咯，剪毛沖涼咁樣陪佢玩咁樣，起碼都千幾2000蚊。有冇人俾呢個價錢？應該冇啊嘛。唔知啊，即係如果點講啊？如果冇唔即係點啊？帶佢放狗，即係如果喺屋企附近嗰啲，我絕對唔會喺何文田走到去將軍澳或者沙田或者好遠嘅地方。之後車錢時間我唔會。阿 Sir 話唔好驚蝕底咁樣，要去做咁樣，因為可能有啲學生讀完書冇嘢做，咁儲啲客。阿 Sir 講得啱嘅，佢話如果你儲個客咧，譬如你500蚊啊，都去屯門定唔知去邊度做，搭車搭個幾兩個鐘，之後去儲個客。去做個客喺屯門，咁之後可能500蚊定唔知幾多錢啦。做完之後咧，佢會介紹翻喺你屋企附近或者近你嗰啲朋友啊，養狗啲朋友俾你做咁樣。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唔係等呢一份人工去開飯，即係雖然我都要揾錢，咁但係可能我會選擇喺屋企煮下嘢食，拍下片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即係可能會好過我用咁多時間走去奔波勞碌走去，即係如果住得遠的話，即係如果我喺何文田，我唔會走到去屯門幫你放狗，係咯，即係除非你俾好高價錢，我會去幫你隻狗放狗啊，影下相啊，拍下片啊咁樣另類服務。可能如果你想我煮啲咩嘢食，你俾個餐單我煮埋俾佢食，咁就可能係咯。即係譬如你話影埋相啊、拍埋片啊、剪埋片啊、沖涼啊、剪毛啊、煮埋嘢食，咁起碼2000蚊啊嘛，2000蚊5個鐘搞掂咁多嘢，係咯，差唔多啦。其實如果係，即係如果有個人去陪佢玩，又拍埋咁多片俾你，咁樣你又安心，你又知佢係咩人，唔會虐待你隻狗嘅。咁我覺得都值得俾嘅。如果我係即係譬如我揾個人教我個仔補習1個鐘都幾嚿水啦。如果上門，所以1分錢1分貨咯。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揾我。大家如果信得過我，可以揾我去陪你隻狗玩，齋玩咯，陪佢齋玩上去同佢掟下玩具啊嗰啲。不過等我畢咗業先 OK，等我攞多啲知識。琴日上咗1日堂咧，已經學咗好多嘢，覺得已經即係知道咗好多嘢。阿 Sir 又講咗好多嘢，咁好多同學咧，其實咧，琴日有成幾多個同學？4個一排，8個一排，8、4、30幾個同學，應該好似有32個同學啊，8個一行啊，唔係6個一行，1、2、3、1、2、3行定4行啦。6、3、1、18，十幾20個好似有，我唔記得咗，係啊，十幾20個，6、3、1、18，好似18個同學，有18個同學一班咯。咁好多都係其實都唔係諗住做寵物，即係都唔係諗住做寵物美容嘅。其實個個都係自己養狗，想嚟學下點樣照顧隻狗同貓。我發覺原來咁之後。都幾搞笑，因為個個都好多都係自己有養貓養狗，有啲冇養，有啲想養，有啲曾經養過咁樣。咁可能有時得閒冇嘢做啦，就嚟上下呢啲堂咯，咁樣都幾好玩，我覺得都幾好玩。聽日又上堂啦，聽日睇下點先。琴日係輕鬆啲，阿 Sir 話琴日係第一日比較輕鬆啲，之後聽日開始可能就真係講多啲書本上嘅嘢咯。之後再同大家分享。琴日聽到好多，哇！琴日聽到阿 Sir 分享佢嗰隻狗定唔記得咗係狗定貓死咗，佢隻狗死咗。之後咧聽佢講呢啲故事，聽到我喊喺堂上面，攞張紙巾出嚟抹眼淚。喺度時呢 Sir 咧講到好感動啊！即係阿 Sir 話，即係其實你養狗養貓，你一定要接受佢係生離死別，10幾歲佢就會離開你。咁你唔好傷心咯，佢走過一下，因為你呢10幾年你陪伴咗佢，其實佢嚟呢個世界有你嘅陪伴都係開心嘅。但係我聽到之後喺度喊，即係我喺度諗緊，即
係我自己照顧大小幫手，我盡心盡力去照顧啦。我同我個同學傾，我好驚我自己係嗰啲咧盡心盡力嘅人咧，到時真係如果行開行埋去旅行都唔捨得擺低隻狗俾朋友或者狗酒店咧，我會好困身，因為養大小幫手湊佢哋咧，呢17、8年我都係第一次出走啫喎，陀住佢冇出走啦。阿大幫手17歲，陀佢1年咁樣十月懷胎，咁都18年我盡心盡力全副心機18年人生裡面，十幾年就擺晒喺個仔身上啦，冇乜自己嘅，去旅行都係同小幫手大幫手去旅行。即係冇乜話自己真係生活，即係全部集中力都係喺小朋友身上。我相信好多父母都係咁，所以咧依家好多觀眾話：喂，你唔好啊，千祈唔好啊！你依家 me time，你啲仔大個咗，你啱啱甩身，你有自己嘅生活，你唔好又養隻狗，有10幾年嘅責任。我知啊，我明啊。即係我都要睇自己嘅荷包啦，因為我問琴日到個同學，我話1個月使幾多錢嘅？如果你養隻狗，佢話2000蚊到，哇，2000蚊咁多咩？我話要，我話唔係1000幾百咁就得㗎啦，買啲乾糧啊嗰啲，佢話咁又有時買啲糧，買啲零食啊，買啲玩具啊，又同佢寵物美容剪毛都幾百蚊啦，1000幾百咁樣啦。剪毛好似5、6、700蚊啦，細狗就，大狗貴啲啦。咁零食嗰啲咧，阿 Sir 係話唔建議買零食嘅，因為好多零食咧都唔係話天然成分啊，其實入邊係澱粉質咁樣，係啲寵物食得多零食咧，其實對身體腸胃唔好，對身體唔好。即係有時好多主人就會覺得好得意，好想買俾佢食下，應該好開心啊，好似我哋人咁樣食下薯片啊、朱古力咁樣。咁阿 Sir 就話唔建議嘅，唔建議食零食。就係啦，大家忍一忍，就咁俾乾糧啊、狗糧啊、濕糧啊、飲水咁樣。同埋啲貓狗咧，有時唔飲水咧，個身體唔夠水分咧。啲貓咧原來係啲腎咧好易有問題，因為啲貓唔中意飲水，所以咧阿 Sir 琴日要揸住支針筒咧灌隻貓飲水，因為佢隻貓都好重啊。其實佢每日要飲350毫升嘅水咧，因為佢都差唔多7 kg 定唔知幾多磅啊，唔止7 kg 好似。好大隻嘅，琴日阿 Sir 隻貓，你大家都睇到。佢話佢隻貓每日其實係需要飲350毫升嘅水，佢一支針筒咧得10 ml，佢要餵35支喎。佢平時又唔肯飲水，有時就盡量加啲濕糧啊，或者係啲乾糧溝啲水咁樣俾佢食嘅時候，等佢飲埋咁樣。但係啲貓佢話啲貓好多都唔肯飲水，如果隻貓肯飲水，你真係好幸福啦。如果咧你養到隻貓咧係好黐你啦，同埋肯飲水咧，已經無憾啦咁。個阿 Sir 話我成日想隻貓成日都好黐我，佢又唔黐我，成日即係你知貓係比較高冷嘅，好酷嘅動物嚟啊嘛。啲貓養得貓你就預咗佢唔係成日黐住你啊，佢自己顧自己好獨立咁樣啦。好似我咁樣唔使朋友都 OK 嗰啲咧，即係唔係群體生活㗎嘛貓，咁佢一個人都 OK 咁樣嗰啲啦。咁唔同狗會黐住你，好需要你咁樣，貓係直情即係可能坐喺你側邊就唔需要理佢，咁或者你黐埋佢，佢都擁開你嗰啲啦。咁樣原來隻貓有啲咩叫煲水啊？即係佢一好開心嘅時候，係喉嚨會發出一啲煲水嘅聲，咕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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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即係代表佢好開心、好愉快，叫煲水喎嗰啲。咁我記得阿 Sir 同我講過啲咩，我就盡量同大家分享。OK，咁踩奶啦，大家有養開貓都知啦。隻貓咧喺你個身上面啊，或者踩下兩隻腳、兩隻手喺度踩下。阿 Sir 問。貓同狗有幾多隻腳定唔知咩啦？個同學都話有4隻咁樣，之後其實咧係應該係2隻手2隻腳嘅。貓同狗都係有2隻手2隻腳嘅咁樣，所以係啦。咁咧啲指甲咧，除咗有血管，有啲咩咧係有神經線。有啲同學就答話啲指甲有鈣質啊，有蛋白質啊嗰啲。咁我答啱咗，我反而冇養，我答啱咗。阿 Sir 問即啲狗啊，貓狗啲指甲。有除咗有血管啦，仲有啲咩？我話神經線，咁即係
佢問嘅問題，因為佢嘅問題，你剪嘅時候，如果你剪唔到佢嘅血管，佢都會刺激到佢啲神經。咁我就知道阿 Sir 問嘅問題，即係懶叻咁講到自己好似好勁咁樣，即係估到咯，即係 common sense 咁，我覺得係自己咁好煩，即係有神經線。所以咧，有時啲貓狗好驚剪指甲，咁應該點做咧？咁咧有時咧有個同學話一剪指甲就想咬你咁樣嚇你嘅隻狗，所以咧都唔敢話同佢剪指甲，成日都唔肯剪指甲。但係如果你唔肯剪指甲咧，佢啲血管會增生嘅，咁咧有機會要即係爆甲，因為咧阿 Sir 話咧啲狗仔啊貓仔嗰啲指甲咧，咁你咧。即係佢有啲指甲，佢有啲血管喺度，你睇到啊嘛。即係有時咧，你剪深咗咧，好似 BB 指甲咁，你剪深咗都會流血。咁你剪深咗咧，佢就會流血啦。咁之後但係如果你唔剪咧，佢就會不停跟住啲指甲，啲血管不停跟住啲指甲伸長。咁直至咧佢啲指甲係長到好長嘅時候，佢找地下都好辛苦，佢行得會好痛好唔舒服。咁之後嗰一刻咧就要去爆甲。爆咗啲指甲係直情係齊口切埋啲血管爆咗甲，咁咧好多寵物店都會有幫寵物爆甲，但係就流血流得好，即係阿 Sir 建議就話去獸醫嗰度俾多少少錢，就打啲鎮靜劑，咁就之後同佢爆甲就感覺上。個寵物冇咁痛苦咁樣嗰啲咯，但係你一定要爆，因為你啲指甲，因為啲狗啊貓，你太耐唔剪指甲，佢啲指甲係好長啦，咁搲地下行路嘅時候都好辛苦，啲指甲掂地下先都好痛噶，咁之後佢就要即係要爆甲咯，即係如果安全啲就去獸醫嗰度啦，咁係啦就係咁。哇！有個同學醫隻狗醫咗30幾萬，大佬真係搞唔掂啊！大佬3萬幾我都覺得貴。有個同學又話好似供樓咁嘅樣隻狗，之後另一個又話整咗幾萬，我之後即刻哇呢個又幾萬，呢個又幾廿萬，大佬養唔起啊！我真係。之後個同學就安慰我，佢話平有平養，貴有貴養。哇！30幾萬手術費。你平極都1/3都要10萬啦，我真係養唔起啊！如果咁樣玩下人哋湊下人哋嗰啲算啦。學完之後，我自己中意嘅可以去照顧人哋啲狗，又可以賺下錢，咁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先？咁我自己又唔使困身，想同小幫手、大幫手去旅行幾日幾夜，咁都唔使話要揾人湊隻狗。咁我覺得呢個暫時係我暫時嘅目標咯，學寵物美容嘅目標就係，我就一定唔會喺寵物店嗰度打工嘅，講真，一定唔會喺寵物店嗰度返工，因為我中意啲彈性啲嗰啲咧，我唔中意啲箍死我要返9點放5點嗰啲，我唔想咁樣，我唔中意咁樣，咁所以就係啦，真係佢依家好興咧，嗰啲寵物照顧員咧就擺啲自己嘅資料上去個 Apps 之後咧，就有啲人會揾你，話喺邊一區啊，揾你我要出 trip， 有啲人去 business trip 出 trip 咧出幾日，之後你嚟幫我照顧隻狗，每日上嚟照顧隻狗啊，帶佢去放狗。帶佢落去樓下行下玩下，陪佢玩下咁樣，梳下毛啊咁樣，等隻狗冇咁寂寞咁樣。咁我哋呢啲上完寵物美容嘅，有啲知識，即係有啲知識咧，有啲 knowledge 就會好啲咯。即係如果你話可以幫佢剪埋毛啊，沖埋涼就更加好啦，一站式服務。咁我上完先咯，琴日我都係上咗1堂啫嘛，琴日都係上咗1堂，仲有10幾堂上。所以係咯，上埋先再諗咯。呢啲學完之後冇蝕底嘅呢啲 knowledge 嘅嘢係咪？我上咗1日已經學識好多嘢，起碼我知道咩叫煲水啦，咩叫踩賴之前都知嘅，同埋爆甲啦。之後有啲咩狗係聰明啲啦，有啲咩狗係蠢啲啦。阿 Sir 話佢中意比熊，因為都好蠢。我自己都中意啲蠢啲嘅狗仔，唔使咁醒目嗰啲，即係蠢蠢地啊、傻傻地啊、傻傻更更會好啲。即係好似有時啲男人中意啲女人蠢蠢地咁解，即係易控制啲啊！即係你個人太醒咧，好難去控制。狗啊、貓狗同埋人都係一樣，所以就係啦。
咁有同學有啲就養，哇養5、6隻貓咁誇張，哇咪成屋都係好多毛咯，即係我自己會好介意，我係潔癖，我好驚有啲毛喺我身上面，或者一條頭髮喺地下我都要執翻嗰啲人嚟。咁之後個同學話：如果你真係咁上心、咁大責任，好似湊仔咁樣咧，就唔適合養狗，因為我個 friend 即係琴日識咗個同學，佢就係2年冇去過旅行。哇！2年冇去旅行，咁你同你老公，我話翻大陸咁點啊？輪流嚇，輪流，即係佢又去翻，佢老公又去老公翻，要有個人喺度睇住隻狗，佢哋又冇請工人。哇嚇！犧牲咁大，佢話又唔係嘅，佢又唔係好 enjoy 去旅行。係咯，佢如果佢唔係好 enjoy 去旅行就 OK，但係我好 enjoy 同小幫手、大幫手翻大陸嗰啲，所以我暫時應該都唔會養住嘅，所以就順其自然啦。OK，咁到時煮到埋嚟先食啦，學咗先算啦。OK，之後我仲想學埋陪月，我上完呢個 course 之後睇下，但係如果陪月咧就另一個 centre 就遠啲。所以就學完呢個先都冇諗咁多。小幫手翻咗學，佢一起身喺度砌呢個龍蝦，佢爸爸買俾佢，好搞笑，隻龍蝦有肉喺入邊㗎，可以拆出嚟食，即係入邊有啲咩喺入邊，擺翻落去先㗎，佢嬲佢應該話，有咩攞咗啲嘢出嚟？佢入邊有肉㗎，即係拆開呢一嚿嘢咧，入邊係有嚿白色肉。煲去濕茶止咳藥，潤肺止咳同埋去濕茶依家煲啊！講緊返學冇得飲。嗱，呢個係潤肺止咳，要處理嘅咧就係紅棗，一陣要去啲核，紅棗去核攞咗出嚟先，之後去濕啊！呢幾日落雨，嗱食得唔係話淨係落雨先要飲去濕茶，你食得生冷嘢多啦。沙律啊、壽司啊、飲凍嘢都要飲去濕茶，同埋夏天咧成日開冷氣啊，濕氣好重都要飲去濕茶。好，依家7點幾，我洗完要即刻煲啊！我出門口之前攞樽返學校飲先。OK， 剪埋啲紅棗，之後洗乾淨啲材料。我想攞啲嘢去新屋之後先至返學。洗乾淨煲去9個字，加3000毫升水到啦，2500至3000。你話我想煲濃啲啊，加少啲水咯。想煲睇下有冇剪咗個心先，我要係啦。如果止咳潤肺茶咧，有個雪梨心可以剪咗佢嘅。煲滾咗之後，煲45分鐘。嗱，呢個咧冇貨噶啦，應該得翻幾包嘅啫，所以咧要5月尾先有貨，可以依家訂咗先。如果唔係5月尾，可能俾人訂晒又冇貨啦。烚蛋啦，烚埋俾阿公主食，即係我工人。我食1隻烚蛋，之後我食呢個嘅無糖乳酪 grill 翻呢個番薯食先。我有啲藍莓唔記得咗，藍莓咧浸5至10分鐘 OK， 唔需要落鹽，唔需要猜，唔好洗走佢啲白色粉。白色嗰啲表面藍莓白色嗰啲係嗰啲好嘢嚟㗎吓，千祈唔好洗走佢。有個金羅漢果，加個金羅漢果落去，最尾加落去焗下佢先，洗乾淨後剪開佢，最尾倒，即係煲完之後45分鐘。之後加落去就得㗎啦，唔需要煲啊！金羅漢果千祈唔好太高溫去煲，你太高溫去煲呢，佢就會流失咗啲營養。金羅漢果唔係傳統嗰隻紅烤嗰隻，呢一個金羅漢果係真空抽乾嗰隻。如果你太高溫去煲佢呢，佢入邊嘅維他命 C 就流失咗咯。OK， 依家剪開佢，剪開佢先。咁佢金羅漢果呢，佢有個窿㗎。即係佢呢度係吉個窿咧，係唔好以為佢絕爛咗，人哋係特登吉個窿咧，即係嗰啲真空抽乾水分。咁你可以就咁剪開佢。如果你驚污糟，可以洗一次。我通常會用熟水洗一次咯，因為我焗佢唔煲佢咧，我用即係嗰啲凍開水飲用水洗一次咯。係啦，咁你可以搣開佢，好容易嘅啫。
啲去濕茶滾啊！依家我依家冚蓋啊，呢邊啊，冚蓋轉細火先。依家呢個用熟水沖一沖水，搣細佢先呢個。好，冚蓋轉細火煲45分鐘。冚蓋26寸湯煲要訂貨，現貨仲有一個24可以購買。咁呢個雞蛋，OK， 雞蛋滾起咗，焗佢6分鐘就可以食得噶啦。好，依家我嘅早餐就係烚蛋、無糖希臘乳酪同埋藍莓，就係個早餐。作嗰個番薯同阿姐一人一半啦。嗱，呢一個點樣用熟水沖一沖咧？就係用你平時飲開嗰啲水咧，洗一洗佢咁樣，即係確保乾淨咁樣。洗下隻手先，乾淨咗隻手可以剔出嚟啦。OK， 之後攞嘢 cover 住，費事有啲烏蠅啊、昆蟲啊走咗落去啊。咁樣吸住佢。呢啲喺12蚊店買嘅呢啲 cover。咁之後煲完之後咧，個茶咧焗一焗佢，等佢唔係咁熱嘅時候加落去。煲完之後攤佢半個鐘度啦，就可以倒入去焗。嗱，電腰帶咧剩翻3、4條。如果你 WhatsApp 我冇貨咧，25度。冇5 25，WhatsApp 我冇貨咧就要等訂咗之後等到5月中或者5月尾先有貨。冇錯，依家剩翻 SPA 機同埋面膜啫。咁其他嘢可以問下，冇就要訂貨，係咁多。Thank you。好，食我嘅藍莓啦，無糖希臘乳酪烚蛋，同埋一啖番薯。OK。7點51分，食完攞啲嘢去新屋之後，就話埋俾榮哥聽度尺嗰啲雪櫃同蒸焗爐送咗去，應該影俾大家睇。好啦，多謝 Candy 咧買咗一部 SPA 機啦，SPA 機佢唔要眼部按摩儀，咁我就送個面膜啦，送5塊面膜同埋4支凝膠，同埋呢個嘅 Little Twin Star 嘅暖水壺俾佢。檢查下先，呢個係有鎖嘅，可以鎖住佢嘅，係啦，撳落嚟就鎖住咗，推上去就開返咁樣。保暖壺，希望你鍾意 ，Thank you Candy。哇，原來番薯咧，頭先食咗啖番薯之後食呢個番薯同呢個無糖乳酪係幾夾嘅，即係總之甜嘅嘢咯，因為呢個冇味啊嘛，一係香蕉一係番薯都好食。藍莓麻麻地，嗰個冰島好食啲咯。呢一隻牌子麻麻地，唔係幾好食。冰島嗰個我覺得好似滑啲啊，但係唔係成日周圍有得賣。HKTV Mall 上網有得賣啦，同埋好大間嘅惠康，同埋 City Super 有啊。一盒好似35、37，呢一盒就好似27，係。蛋白質啊，益生菌蛋白質可以食啲魚啦，即係唔係幾 enjoy 其實食呢個，但係為咗健康都要食。反而納豆我覺得好食啲，冇晒啦要買。叫阿姐今日買雞蛋，我已經安排咗今晚煮咩叫佢煮，因為我放學翻嚟已經7點鐘。佢安排啲嘢，第時都係佢自己安排啊！大佬，都唔知煮咩俾我個仔食啊！公主，而家沖緊涼。好啦，夠鐘啦。好，我太趕時間啦，實在。其實應該攤凍少少先加落去嘅，但係唔緊要啦，今日趕時間。阿姐有冇一早同我煲咧？佢掛住沖涼，掛住睇機咁樣，之後都係我自己煲翻起身。好，依家焗佢一陣先，之後拎翻學校飲。OK， 焗佢一陣先，車啲嘢過去俾榮哥先。好啦，又上咗嚟啦，個鞋櫃整咗道門上去啦，已經。係啦，呢啲鞋櫃到時拎出嚟反轉，哇正！
耶！咁樣拎出嚟又反轉，幾好玩，係咪？OK，閂翻去。咁咧，到時咧翻屋企咧就拖出嚟。嗰兩塊板唔知咩，拖出嚟除鞋，之後喺上面唔知點樣又拖鞋咁樣啦。OK，呢個係咦未整喎，未裝入去。送咗嚟未裝入去？咦，個雪櫃都冇幫我裝入去嘅。榮哥佢哋未搞掂啲嘢，可能叫人劈低佢，遲啲幫我裝入去咁樣。好，呢個蒸焗爐到時放喺呢個位啦。咁呢個到時呢個櫃我愛嚟擺嘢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擺雪櫃嘅位啦。我要嚟睇下先。呢個好似好難閂喎，大佬好重啊！呢度門點搞啊？超級大力先閂到喎，唔知點搞啊！問下榮哥咩料先？有幾個碌都咁重嘅。OK， 廚房我話俾榮哥聽，我啲嘢要點樣擺先。咁呢個擺餸個櫃，換咗啲電掣啦，換咗啲電掣。呢個就係抽氣扇。係咪幫我買咗個新嘅？咦，未換嘅喎抽氣扇。咁呢個到時都唔知夠唔夠位擺，晾滿咗啲架添，死火。呢啲都幫我換咗啦，可以插電話、插蘇。咁咧，睇下先，點解又將呢啲卡嘅？我7份嗰啲卡。OK，咁之後個櫃啦。到時揼咗啲嘢就會好啲嘅啦。到時張床仲未整呢個上面，佢依家幫我整咗個鐵馬定唔知乜嘢。我叫佢一定要穩陣啊！呢一個位小朋友一定要穩陣。OK，呢啲啲門啊，啲門到咗啦，裝咗啲門啦依家。呢個廁所門，哇咁透視嘅，到時咪見到我入邊屙屎。喂，裝咗啦，裝咗呢個浴瓶啊，呢個浴瓶係我話俾榮哥聽，到時嗰個嘢擺喺呢度咁樣。鏡啊，整咗個鏡櫃啦。OK， 整咗個鏡櫃啦，係啦，逐步整咗噶啦。呢個到時掛喺上面。OK， 話俾榮哥啲嘢裝喺邊先，話俾佢聽先。OK。係燈掣嗰啲咯，呢個係咯，啲門啊會遲啲幫我整翻。咁呢個唔知點搞，唔知點收科，榮哥幫我。咁就係啦，呢度話俾佢聽整啲咩先，我依家要。OK，咁到時條嘢100cm 長，咁150，咁呢度就嗰一忽就留翻10咯，呢度就係啦。係啦，即係呢一度唔好咁近個櫃門，距離10cm 度咯。咁10至15cm，咁呢度就100咁樣晾喺度咯。咁樣我就會到時喺呢度晾衫。呢個就晾衫架啊。係啦，到時呢一度咧，我就會攞個鏡櫃嚟喺度幫我轉喺呢個櫃咯。到時冇進展緊啦，道門啦。房門啦，裝咗房門啦，咁樣到時房門啦 ，OK。呢度上面啲櫃門都幫我裝咗。呢個冷氣位都 OK 喎，幫我整得幾靚喎。之前有個冷氣喉喺出面啊嘛，之後榮哥幫我整咗個箱喺度遮咗，哇 ，very good，perfect， 非常之好。呢櫃門都整得幾好，唔錯。大家可以揾榮哥幫手啊！到時有電視擺喺度。好啦，我返學啦。到時飯台啊、梳化嗰啲，我諗搬走晒啲嘢就會好好多。到時再想像下飯台啊，應該個飯台如無意外喺呢度，因為如果擺喺呢度就真係冇位行。呢度我想多啲空間。到時呢張擺張梳化，唔知擺唔擺到小幫手嗰張貴妃椅，應該難少少，因為張貴妃椅去到呢度好長。到時睇下點咯，小幫手真係好中意張貴妃椅，我自己都好中意。咁到時睇下閂晒啲櫃啊，抌晒啲嘢，睇下點先。到時有成50幾箱嘢，我要 tidy up，我要執嘢。房門啦，呢個
幾好啊！個房門簡簡單單，我就係中意佢夠簡單。最襟睇嘅嘢就係最簡單。Titanic， 到時裝塊玻璃上面，到時小幫手砌咗個 Titanic 啊，啲 figure 嗰啲就擺晒喺度。開始有個形出嚟啦，間屋開始，好開心啊！呢度點算咧？有少少凹位，到時個梳化擺喺度。呢度有個少少凹位插蘇，到時再諗啦呢啲位。OK， 返學，而家返學。OK， 話晒俾榮哥聽，整個啲咩先。OK， 貓阿 Sir 隻貓成日陪我哋上堂，好得意。游水，啜佢。佢追住我隻手，追住我隻手。break， 我哋依一 break。磨嘢，即係就嗰隻貓佢又好乖，唔會喺屋企去磨嘢。佢會推入出走咗。唔係，即係講緊我上兩個禮拜嗰隻貓啊，佢就冇喺屋企磨嘢，所以導致佢個指甲插晒落去。佢都會嘅，不過少咗嘅啫。佢好興咧，伸懶腰咁樣磨幾下咁咯。佢就唔需要。好，食飯時間，台食館我哋去咗。呢間彌敦道幾好食喎，台食館係嗎？幾好食喎呢間真係。耶！返學。一下晝就好眼瞓嘅啦。我影佢 video。好開心啊！我覺得返咗2日之後，識咗好多嘢。我 drop 低晒啲 notes 咧，有啲咩咧關於寵物嘅嘢，我會同大家分享嘅。有一集我係專係講寵物嘅嘢，將阿 Sir 傳授俾我嘅功力，我會拍一條片話晒俾大家聽，都好有趣，我好有興趣咯。就算養唔養，起碼都貓狗嘅嘢識多咗好多，所以都開心啊！暫時返咗2日，同埋同學一齊食飯又好開心，所以就係啊，到時同大家再分享呢一返屋企同小幫手食飯。我諗緊上唔上去屋企再望一望，我想上去我屋企再望一望。我個蒸焗爐耶喺度啦，整好咗個蒸焗爐啦耶耶！哦，冇晒雞蛋啦〜買啲納豆同雞蛋返屋企啦，肚啦，買咗雞蛋啦，買咗青魚柳啦，仲有買咗啲蝦啦，買咗2包蝦、2包青魚柳同埋納豆、2排雞蛋。好，排隊返屋企俾錢，自助收費唔使排隊，我自助俾錢先。買完嘢返屋企啦。我叫小幫手食飯先，佢6點就應該肚餓，佢食咗。佢好似有老師嚟補習，之後依家我就返屋企食飯。我平時6點前食飯㗎，但係6點幾先上完堂，返到屋企7點幾，所以早唔到食飯。小幫手補緊習，我而家食飯先。好，有姐姐最撚手嘅綠豆湯，好飲。綠豆湯同埋苦瓜炒蛋、牛肉炒洋葱，耶！食嘢。早晨啊，今日放假，姐姐放假，小幫手唔使返學，但係小幫手晏啲去同學生日會。頭先俾咗個納豆同埋俾咗個 yogurt 去食，依家睇下佢起身想食乜嘢，牛油果烚蛋，睇下佢食唔食，整俾佢食。依家同朋友喺度打緊機，豬仔。係咁啦，今日都係執埋剩餘未執嘅嘢，但係有啲嘢咧係要搬之前嗰1日先 pack 過去，因為我依家即係我搬過去之後，我未過去瞓，我約咗11號搬過去，
之後12、13我要寵物美容啦。咁之後13、14我繼續要執嘢。哇！有啲同學同隻狗幾年加埋使咗30幾萬醫療費，好貴。有一個男同學又話養隻狗好似供樓咁樣。另外又話唔知醫隻貓用咗幾萬蚊。之後我同我隔離個同學喺度話：哇，咁多錢！哇，咁多錢嘅，使費好大。即係平均每個月要使多2000蚊啦。即係你去食嘢幾百蚊啦，可能1000幾百。咁如果我學咗寵物美容，我自己幫佢剪毛，已經一個月慳翻500至800蚊。沖涼同埋剪毛嘅價錢啦，美容嗰啲已經慳翻好多。咁但係如果你坐車咧，坐車仲係即係如果去下西貢玩，去下 ASI 玩，佢唔會同我行路去，因為我平時自己行路都行到。咁但係譬如去 ASI 啊，去圓方嗰啲都要搭的士或者 Uber 噶嘛。咁小巴士都未準許帶寵物上車，咁使費又好大喎。來回近嘅，你話圓方 ASI 嗰啲，就話來回可能百幾蚊啦，九龍。但係如果我去西貢來回，車錢可能都5嚿水喎。呢啲冇得閒噶嘛，呢啲係冇得可以減噶嘛。咁如果去海怡公貿帶埋隻狗去，咁就又來回有300-400蚊咁樣車錢都好揦脷。如果真係我自己冇揸車的話，咁之後唔知啊，諗緊，即係你話有好多有同學話平有平養，阿 Sir 都話平有平養，貴有貴養。咁可以唔去咁多地方，就咁喺屋企附近行下咁樣。咁養咗佢就好想帶佢周圍走，識翻個有車男朋友係咪應該？自己買翻架車唔得啊，太貴。你租個車位幾千蚊一個月，你養架車入油嗰啲唔得。我依家即係我有一筆儲備金喺度，但係唔可以亂使錢，唔可以揮霍，唔可以話唔睇價錢去生活。好多嘢都即係雖然我係一直拍片，但係我日日都要使錢，日日揾錢，日日使錢啫嘛。其實所以養隻狗其實都係幾大使費嘅嘢，基本上，但係就會開心好多。我知道好多同學都話好開心㗎。一講起屋企隻貓貓狗狗咧，哇，個樣好似4萬咁厚，個咧都甜絲絲啊咁樣。即係如果其實去旅行，我可以擺低俾我家姐或者我妹或者我 X 個工人，可能幾日都會很臭。但係我知道到時養咗之後就好似養小朋友咁樣，好似大小幫手出世，我都唔捨得走開，出去睇場戲都會心掛掛嗰啲，好似好罪疚感、好內疚咁。出去 me time 唔理佢，好似冇乜，即係好似好有種罪疚感咁樣。即係如果我咁大呢個責任心或者罪疚感咧，我係即係我個同學話你唔適宜養你，如果你咁上心的話。即係我出去睇場戲嗰陣時，同生咗大小幫手出去睇場戲，我都心掛掛。即係好似我好想快啲翻屋企，即係寧願成日喺屋企都唔想出街嗰啲。我知道好多寵物有寵物嘅主人都係一放工即係翻屋企見隻寵物啦，貓貓狗狗啊，駱駝啊，唔係駱駝，貓貓狗狗啊，蜥蜴啊，手工啊，兔仔啊，咩動物都好啦。即係所有養寵物嘅主人都會好想留喺屋企陪佢哋，或者即係成日都同佢哋一齊咁樣。所以我唔知啊，上埋呢個 course 執埋間屋先算啦。呢啲慢慢諗都未遲。sofa 飯台都係要諗啦。哇！我要買洗衣機啦，聽日今日或者聽日要買部洗衣機，下個禮拜要叫佢送嚟。榮哥話下個禮拜即係過多9日佢就交樓俾我。唔知佢幾時整個風扇燈，好緊張個風扇燈，好想睇。個窗簾就要重新整過啦，有一個窗簾，因為個櫃頂住個窗簾，之後要重新整過啦。咁之後就係啦，今日執埋剩餘嘅嘢之後就剪片，
之後就可能出去影下間屋啦，度下啲位啦，有啲位。之後就要抄翻個吸塵機出嚟，因為約咗整唔係，到時拎部 Rainbow 過去先。我約咗整電視機咧，但係整電視機嗰一日之前已經榮哥幫我揾人清潔晒間屋，大清潔幾千蚊清潔啲灰塵啊，抹下周圍嗰啲咯，我諗係。咁唔係甲醛嗰啲咯，甲醛嗰啲我到時攞啲咖啡渣啊，到時攞啲薰衣草啊、咖啡渣啊、買菠蘿啊、擺盤菜，用晒所有觀眾教我嘅方法擺喺屋企。即係佢交樓俾我之後2-3日，我就會搬晒啲嘢過去，開始執，不停執咗2間房先。琴日好似有冇講啊？同大家傾咗，執咗2間房之後就送張床褥嚟，起碼我有地方瞓。廚房或者其他雜物咧就可以慢慢執啦，但係我都唔中意慢慢，我好想快啲。我希望5日之內執晒，我都好開心。即係其實我挑戰自己係想3日之內，但係應該都難嘅，問水。即係除非乜嘢都唔做，其實有機會可以3日之內執晒。如果我真係唔掂部電話啊，乜都唔做啊，淨係咬個飯團啊，買個飯盒食嗰啲咧，就應該得嘅3日。咁但係唔好咁辛苦自己，可能預5日啦，俾自己時間。到時大家睇下點。咁之後有好多嘢想好緊張啊，其實又好想拍嚟俾大家睇。哇！我屋企有成50幾60箱嘢，之後用幾多日時間執晒咧？咁樣挑戰自我喺度，咁樣我係最驚啲嘢唔夠位擺。不過張床下面都可以收埋好多嘢嘅。我睇佢個款應該收埋好多嘢，可以張床下面。咁個仔間房都好多櫃可以俾我塞啲嘢入去，但係我希望唔好，即係我希望個櫃入邊我希望個櫃入邊塞得嚟都係整齊嘅。我唔想話一開個櫃，哇冧晒嘢出嚟嗰啲咧。我細個就係咁，我媽咪話我個爹哋嗰陣時話我細個咧，哇好執屋好叻嘅，好快執完㗎。點不知一打開個櫃咧，全部嘢冧晒出嚟。即係總之表面乾淨，個櫃入邊唔好理，你閂埋咗個櫃門，冇眼屎乾淨埋。咁之後你出面咧係執得間都好整齊。我細個幾歲已經係執屋，我好中意整齊嗰啲。咁但係當時係同成家人一齊住，你冇得控制人哋啲嘢㗎嘛。咁但係依家我自己一個人住，2個大小幫手間中嚟住咧，咁我就可以控制到間屋喺我掌握之內，咁就會即係其實出世咁耐咁大個人咧，係第一次。我呢度本身黐咗粒暗瘡貼甩咗，有粒暗瘡睇到，本身係暗粒嚟嘅，之後後尾發下變咗暗瘡。咩得？見唔見啊？係啦，我已經講暗瘡啫咩？係啦，咁係咯，希望執得好咯，有啲儲物嗰啲嘢，希望介紹俾大家又啱使。依家梳化飯台就係咯，真係要到時先算，執好晒間屋，睇下個空間感如何先算。我同 AI 琴日傾咗好耐偈，問 AI 養唔養狗好啊？我使費好大啊，巴拉巴拉。佢養狗咧好開心啊，小幫手嚟到咧一定，細仔嚟到一定好開心啦。大仔喺外國翻嚟見到隻狗又一定好開心啦。但係又要買個狗籠喎，到時要揾個位擺狗籠喎，狗床、狗籠、狗食物、狗玩具，又要俾個空間佢噶啦喎，到時唔知啊，再諗啦。小幫手喺度打緊機，同朋友仔。Hello， 想食咩？喂，冇食嘢啊你？我食晒啦。呢個唔食嘅。好，整翻熱嗰啲去濕茶先。琴日叫阿姐煲咗啲去濕止咳。嗱，可以訂啊。5月尾應該可以寄到俾大家。5月尾啊。洗啲藍莓，記得藍莓浸下佢5至10分鐘，唔使落鹽啊，唔使猜佢。啲白色嗰啲果酚咧，唔需要洗咗佢，好嘢嚟啊嗰啲。OK， 翻熱翻呢個去濕茶先。OK， 牛油果睇下小幫手陣間食唔食？到時搬屋嗰度我都要買過呢啲啊，刀叉分開啊嗰啲嘢。到時宜家家私睇下。而家家私嗰啲都唔係好貴，呢個就係栽嗰啲好少嗰啲茶，栽幾粒嗰啲咧，幾粒玫瑰花之後擺個杯喺度晾住咁樣，
嗰啲咯，但係太細啦，唔啱我。我仲未整我個破壁機擺喺度先。我個破壁機啊，呢個破壁機我會搬走啦。破壁機同埋養生壺我都會拎走嘅。仲有其他臨審嘢搬之前嗰一日都會拎走啊。啲杯攞晒啦，啲杯啊，我可能包埋佢哋啲杯走，因為我驚佢爸爸整爛，搬屋姐姐整爛。咁呢啲我個仔啲杯可能到時睇下拎埋走，到時啊，咦？呢個小幫手整嘅喎，係咪？咦？點解呢個咩嚟㗎？哦，又係送俾我前夫。洗晒啲藍莓佢先，都買咗2日，都要食晒佢。爛咗就揀出嚟咯。如果見到有啲淋晒啊，自己睇下。咁沖一沖水啦，第一轉沖一沖先，因為始終驚佢。即係第一陣表面都污糟嘢都沖咗佢先，你唔好猜佢啊，因為咧AI 話咧，如果你猜佢咧，驚佢個表皮咧爛咗咧，咁啲農藥就會走入去啲果肉，咁所以咧你就咁樣洗一洗，之後浸佢5至10分鐘，等佢啲農藥咧浸咗出嚟啦，咁之後咧唔需要落鹽啊、醋啊或者嗰啲生粉嗰啲乜都唔需要，咁之後咧就浸5至10分鐘就可以拎起食。白色嗰啲係記得唔需要洗啊，嗰啲果酚咧係對身體好噶，唔使洗。OK。嗱，去濕茶、止咳潤肺、安眠茶，我剩翻嗰啲自己飲噶啦。之後嗰啲係冇貨要訂噶啦，好多都。仲有10包嗰啲煙酒過多、睡眠不足嗰啲花旗參、霍山石盒、百合啊嗰啲沙參玉竹嗰啲茶可以訂購，仲有10包咋，last 10包。棵聖誕樹我都會攞埋過去，其實1年用1次之後霸住個位，其實應該買啲即興嗰啲。喂啊！呢啲路鬼冇人要啊，賣咗成500蚊，有冇人要啊？有人要攞去啊！嗱，仲有2個28cm 嘅煎 pan 同埋24cm 嘅韓國煲，如果訂購就喺我搬之前攞埋啦 ，thank you。好，呢個去濕茶俾小幫手攤凍飲，因為有時食乳酪啊、凍嘢啊、沙律啊、納豆都係凍啊嘛，即係除非你攤好耐啦，水果都係生冷嘢，都係有時會令到個身體個濕好重，所以咧要飲翻啲去濕茶。攤凍先啊，你唔好打下機，唔記得咗攞咗嚟飲啊，超級熱啊！ OK， 睇下隻 lobster， 好勁啊！炒好啊！好啦，嗱，呢個水喉水嚟啊，咪浸咗10分鐘之後咧，我會最尾咧，我會用啲凍滾水，我日日都會換啲水啊嘛。咁呢啲係琴日嘅水，咁我新嗰啲水咧，我就會重新 fill 過。日日煲即係日日煲新鮮嘅水咯，水都有限期水都有限期，所以咧你水你都要日日換，你唔好話一個人住成樽水飲幾日咁樣，係唔好嘅嘢嚟㗎嚇。記住日日都要煲新嘅水去飲。日日煲啊！我都未買電水煲啊，到時好，呢個可以俾小幫手食啦。呢個用熟凍滾水，睇佢食幾多，食幾多，食剩我食。好，繼續打機嘅小幫手，藍莓 OK。豬仔過幾日就搬啦，過多個10日8日係啦。我自己睇翻自己啲盒都唔知自己寫咩，香蕉啊，香薰gift bag supplement。我而家揾緊個吸塵機，上次買嗰個唔知去咗邊度。呢個廚房啲嘢同埋燈咯，個燈膽唔係白色嗰個燈波啊，應該係。我自己寫咗咩都唔知，到時慢慢執。之後好多呢個。廚房啲嘢食咧有少少 glass 啦，小朋友 kiss memory 嗰啲嘢啦，係啦。
啊！呢個 photo album 有時喺側邊要睇咯，到時搬屋幫我冧晒咧，冇喺個唔好淨係喺個面嗰度寫啦。呢個搬屋少少心得，佢唔會話將60盒咁樣平放啫嘛，佢會冧高啊嘛。到時哇，到時我點樣搬落嚟啊？呢啲好鬼死重啊！冇小心啲啦，到時多謝。我知好多朋友留言俾我，叫我小心啲整親，驚我搬屋嗰陣時。呢一個就新屋再見啦，各位。無端有個地氈，唔知我 X 攞翻嚟做咩？有啲鞋咧，我依家仲着緊㗎嘛，到時我都會臨尾聲執埋過去咯。我發現我嗰度應該係擺得24對鞋嘅啫，係咯，唔知夠唔夠位擺，唔啱嗰啲抌咗佢算。係啊，繼續電我嘅電腰帶，冇貨啦，剩翻2條，應該出片嘅時候應該都賣晒啦。咁到時就5月可以訂貨。可以 WhatsApp 訂貨，要5月尾先至出到貨俾大家，應該係啦。5月尾祛濕茶、止咳潤肺茶同埋其他茶包都係5月尾先出到貨俾大家。依家可以訂購先，咁到時翻貨即刻第一時間會出俾大家。OK， 就係咁努力電肚電腰。依家唔整面膜住，因為小幫手喺度，等可能今晚佢瞓咗覺先整啦。我已經個幾月冇去跑步，冇錯，唔做運動就唔好食咁多嘢啊 ！OK， 大家唔做運動唔好食咁多嘢，我就日日電，依家電個肚25度先，我個 pat pat 係15度，好勁！依家個屎忽揦實咗我啲肌肉，個腰係25度，要忍受呢15分鐘，佢會自己停嘅電源。我已經懶唔做運動，如果連呢一個都唔綁咧，我就真係超級罪疚。我起碼依家唔做運動，我個 pat pat 同個肚都係有肌肉先，同埋我執嘢啊，有時攞嘢都鍛鍊到啲肌肉，我啲肌肉都仲喺度。肌肉可以令到我個人後生啲，所以你一定要做啲適量嘅運動。嗰啲係啦，嗰啲帶氧啊，同埋增肌運動都要做啲。好啦，嗱，我呢度整咗，我筆咗啲奇亞籽、亞麻籽粉啦、collagen 粉、薑黃、奇亞籽，唔係薑黃同埋肉桂粉，係啦，仲有 NMN， 飲晒就應該唔飲啦，好貴。琴日阿 Sir 喺度講開 NMN， 佢話覺得好有用。佢話咧，佢飲完之後咧，以前咧可能食完飯就開始眼瞓，但係咧佢咧即係佢依家每日都係飲 NMN 啦，每朝我唔知佢食嗰啲丸定係咩啦。佢話咧覺得係放學6點幾先開始有啲攰啊眼瞓咁樣，即係佢覺得個人係精神咗，皮膚係靚咗嗰啲咯。我哋個寵物班嗰個阿 Sir 好搞笑，我哋琴日又喺度傾植髮嗰啲嘢咧，啊好好笑啊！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好啦，切個牛油果，睇下小幫手食唔食？呢個牛油果我係洗乾淨咗，切咗佢，同埋買翻嚟嗰陣時咧好硬嘅，之後擺咗喺米缸2日咁樣咯。嗱，睇手啊嚟切嘅時候，沿住條邊界翻落去咯，然之後就扭一扭，咁樣扭咗出嚟係咪幾靚呢個？惠康啲牛油果係 OK 噶啦，咁樣咯，咁樣洗下手先。嗰個星盤都未，個水喉都未換啊！榮哥幫我，咁係啦，拎開呢個先。咁呢個咧就可以搣皮，搣皮，抌佢擺嗰度，搣皮啊！我自己平時就係咁樣，就係佢熟咗你就可以咁樣做，係啊，搣咗皮，洗乾淨隻手啦，好溫柔咁樣。咁你見到有時人哋嗰啲餐廳咧擺喺三文治上面嗰啲切得好靚嗰啲咧，即係我自己就係咁做咯。有其他好多方法嘅，其實你戴手套啊，或者洗乾淨隻手就得咯。咁樣同狗狗整肛門線。我同另外一個有養狗嘅女同學，即係同我一齊去食 lunch 嘅靚女同學，一齊都話好驚啊，肛門線啊，好驚呢個。好啦，嗱，你可以
幼切啦、厚切啦、厚或者幼都得嘅。咁呢度切完咧，擺喺三文治上面啊、toast 上面啦、酸餸包嗰啲咧，之後鋪塊三文魚啊嗰啲就好好食。呢個行開先，呢個我驚切到佢。即係如果啲牛油果唔係好熟咧，你就可以即係咁樣斜少少，即係到時等陣先，咁樣斜少少切都得嘅，大嚿細嚿悉隨尊便。其實即係如果你平時可以大嚿都得嘅，唔係一定要咁幼嘅切到。嗱，你咁樣即係如果自己食嘅咪大嚿咯，係咪先？呢個定頭先嗰度，就係咁咯，即係大嚿都得嘅。即係如果你話擺喺三文治嘅話，就咁樣打斜擺就靚啲咯。幼片的話，即係如果擺喺 toast 上面的話，知唔知啊？如果平時就咁用叉吉嚟食嘅，就咁食都得噶啦。咁如果唔係咧，就咁樣係啦，打質啊，咁樣擺都靚嘅。咁樣咯，食咗佢呢個食咗佢，係咪啊？咁樣打著，轉個彎又得，咁樣圍住個碟又得，咁到時自己鍾意咩造型都得咁樣咯，知唔知啊？洗乾淨隻手啦，最緊要。好，睇下小幫手食唔食？佢食晒啲藍莓，豈有此理！咁誇張食晒，我叫佢你唔好食咁多啊嘛，睇下佢食到幾多，食剩我食呢個。今日放假同啲 friend 一早打機，嚟食唔食呢個？唔 OK。我食咁多嘢嘅咧，飲咗個去濕茶，小心啊，唔好倒瀉。哇！有煙三文魚我唔記得食添，嗰陣時買俾大幫手，過咗期啦，過咗期10日8日啊，我食啦，冇嘢嘅應該，即係佢係最佳食用之前啫。咁依家都仲可以食，我擺喺雪櫃 OK 嘅，大家唔好學我啊！但係有時過期嗰啲嘢唔係話太耐都 OK 嘅，但係有時咧，我呢幾日執屋咧，有啲嘢過，我自己食一個牛油果先，係啊，即係有時咧啲嘢咧過咗期幾年嗰啲，我就抌咗佢咯。好靚啊！呢個牌子嘅牛油果，即係呢個係信心嘅保證嚟嘅呢個。我覺得啊嚇，我買真咁多個呢個牌子嘅牛油果都係 OK 嘅，咁樣，又係好似頭先咁樣搣皮啊！我就切大嚿咯，我唔係擺喺三文治，我就切大嚿 OK，又係咁樣咯，又係搣咗之後搣塊皮咁樣。即係你要牛油果熟咧先得，如果太生嗰啲咧就唔可以咁。都係啦，洗乾淨隻手先好做呢個動作啦。係，我想話咧，有啲牛油果咧入邊咧，有時有啲一粒粒嗰啲唔知咩嚟，係嘛？你可以就咁剝嚟食都 OK 嘅。但係如果你視覺啊、味覺啊，即係色香味俱全，你咪搣靚啲咯，係咪？有冇開鏡頭？我有時好蝦碌嘅，拍嘢係冇開鏡頭，個豬仔肯定食晒個牛油果，我自己食呢個。我切大嚿算啦，我切大嚿，洗返乾淨先。大嚿。OK，你可以用啲細啲嘅刀啦，或者好似我咁樣。切大嚿咁，切啊！切到呢個，唔緊要，咁樣咯。三文魚個碟太細，推埋一邊先，係啊，推埋一邊，之後擺三文魚落去。唔記得咗食，好睇下小幫手食唔食咯，冇所謂嘅，唔係過咗好耐啫嘛。
搬咗屋之後，我會有更加多嘅食譜同大家分享，大家拭目以待。6月啦，等我執好晒間屋先啦，乜都唔好講啦，依家真係。總之 settle down 晒啲嘢先。OK， 睇下小幫手食唔食先。啲刀叉我都攞咗啲過去，食晒佢啦，全部都冇多事啊。換咗大啲嘅碟啊。OK， 好臭樣搞到。其實烚隻蛋就好啲嘅，算啦，烚唔烚好啊？算啦，唔烚。有蛋有三文治就好啲咯，好死板啊！呢個煙三文魚，整下佢撩下佢都係鬆散啲先。睇下小幫手爸爸食唔食先，唔知佢食唔食。OK， 加隻烚蛋就靚好多係咪？唔加到好飽。OK， 夠啦，就係飲呢個奇亞籽亞麻籽都好有 collagen， 又好有omega 3。蛋白質膠原粉有蛋白質啦，得啦，食住咁多先，晏啲先食蛋啊。有時拍片就話靚啲，擺隻喺度影下，依家唔使啦。大家咁熟，唔好搞埋啲門面功夫。食嘢，分一半俾小幫手爸爸食啊！過期嘢，喂，好嘢嚟㗎，大佬。睇下佢食唔食先，睇下小幫手食唔食。係啊，睇下佢唔食就我食埋咯。好，小幫手又食咗煙三文魚。小幫手食剩嗰啲優我食埋，不過呢個甜得滯，呢個甜得滯，我覺得太甜。唔係啊，呢個好甜啊！呢個你中意食啊？甜得滯，我覺得。Okay. 好啦，洗碗啦！阿姐放假，阿姐去玩啦！阿姐約人食 brunch， 同埋去咩青衣酒店揾朋友，唔知揾咩朋友，係咪識咗男朋友住酒店咁勁嘅？好，洗碗執嘢之後剪片，今日一陣間睇下有冇時間去新屋。好，繼續執。嗱，呢玻璃罌我都有用，我驚阿姐抌咗佢，我拎埋走先。有時栽啲中藥材或者啲通粉食唔晒就可以栽喺度，到時拎咗過去先啲有用。又日常點解咁多嘢咁嘅？哇！我個花灑個心咧真係好誇張，用1個禮拜就咁喎。點解會真係咁污糟？係個爐啊，定係大廈嗰啲喉有問題咧？但係主人房我又冇試過用喎，我試下用喺我新屋，唔知會點啊！多謝 Jenny 買電腰帶，剩翻3條啦，冇啦。好啦，多謝 Wing Wing 買一部 SPA 機送呢度咁多嘢啊！買牙膏送米送篋人哋嗰啲屈臣氏定唔知惠康嗰啲喎，4支凝膠，1片面膜，眼部按摩儀。辣椒布防曬電動雨傘同埋花茶壺1000毫升，多謝你，用完之後靚靚。如果有啲觀眾呢，我俾咗部機佢呢，冇俾條片佢呢，記得話俾我聽。同埋遲啲搬咗屋呢，我會拍嗰條新嘅教大家用嘅片啦，加埋隻眼個眼，等我 settle down 晒，6月應該有片，到時再拍片，你哋記得問我攞翻，依家未拍啊。間房好多嘢都未執，我想話咧，啲結婚相咧留唔留好咧？即係影得我又好靚喎，但係又好似係咪唔應該留咧？問下我仔先，即係想俾個仔睇翻，但係真係冇留戀嘅，係一個屋企人咯。但係影得我好靚，我唔想抌呢張。我以前喺台灣影嗰啲個相框好肉酸，如果要擺喺屋企咧，但係好耐之前，你睇條尾幼到，係擺都擺我喺大陸嗰度影嗰啲啦。但係呢一張唔要啦嘛，但係都要搣爛咗先抌得，唔好俾人攞翻屋企。有冇人要啊？送張海報俾大家，當飛鏢咁掟喺屋企，或者辟邪都得。小幫手出咗去生日會，爸爸帶咗去生日會，開餐嗌咗好多嘢，好肚餓，我諗住
今日晏晝同夜晚都係食呢個，有飯有幾條菜，呢個係雞肉沙律，嗰個係茄卜。一執嘢就好肚餓，食沙律之後整熱緊個茄卜，啲飯可能一陣食2啖。呢排食好多飯啊！返寵物美容咧，同同學仔晏晝成日去食飯，仲要食白飯，因為餐廳冇紅米飯。係啊，晏晝 OK 啦。唔知一返學特別肚餓啊！又食飯，粉麵飯其實我最愛。好，食嘢先。茄卜整熱咗，食嘢先。好，又執咗幾個鐘啦，係啦。嗱，啲酒杯我拎三個酒杯，2個香檳杯過去咁樣，2仔乸、3仔乸咁樣咯。香檳嗰啲擺到旁身啦嚇。OK，呢個包住呢杯。哇，好多 coins 啊！呢個係500蚊嘅港幣。呢啲咧5毫子、1毫子可以點算啊？呢5毫子、1毫子好似係咪唔收啊？點數啊啲啊？哇，數到我頭都痛喎呢啲。好多 coins 要分翻啲唔同國家啊，好多啊！有啲咧屋企有啲咧1975年嘅舊銀仔，有啲1960年嘅香港1蚊，儲起佢。大幫手好中意儲呢啲，但係呢啲就呢啲唔係好耐嘅啫。呢啲1982，呢啲就1950年咯。1950啊！1950真係幾多年啊？1950真係76年。76年，呢啲唔係好舊呢啲好大粒呢啲1蚊。依家啲1蚊係咁大粒啊嘛，以前啲1蚊係大粒啲。舊同新，唔係呢個都唔係新，呢個都係英女王個樣。生日會，我依家食飯。依家小幫手爸爸買嘢俾佢食，我食呢個。好啦，沖完涼啦，擠咗粒暗瘡，繼續上網睇下有咩淘寶、拼多多買呢啲廚房收納，到時再開箱俾大家。繼續剪片，聽日小幫手去朋友屋企 sleep over。咁我就可以瘋狂剪片，我啲嘢其實執咗90%啦已經，所以就可以輕鬆啲，咁留翻啲精力啦。到時去到 unpack 開箱嘅時候，起碼執5日，太多嘢，50幾箱喺度諗緊，有冇可能3日執晒咧？太難度高，5日啦，俾自己時間5日已經好叻㗎啦。我諗係要5日乜都唔做，可能到時去到再決定抌啲咩咯。依家好多嘢都唔捨得抌，咁就聽朝去榮哥攞埋個鏡櫃去俾榮哥幫我轉窿，咁話埋俾個裝電視，因為過幾日咧即係裝電視，我想喺榮哥揾人翻嚟清潔間屋之前裝埋啲嘢，咁到時清潔埋唔使整到成地灰，咁電視整晒啊！洗衣機未買，聽日買洗衣機，聽日下個禮拜去揾人清潔之前，我就送埋部洗衣機去，之後就到時即係清潔晒所有嘢，我就搬屋，公司搬晒啲嘢去，我就執，乜都唔使搞，又唔使招呼，最多到時招呼送床褥嗰啲人嘅啫，送床褥冇乜特別啦，都搬張床褥上去啫，咁就係啦，床單嗰啲又要買定先啦。聽日小幫手去朋友屋企 sleep over，咁我就可能買定床單啦。到時費事即係啲箱搬晒過去，我又費事出去又買嘢又剩，咁買定床單擺晒喺嗰度，咁之後就床褥一嚟到車裝即刻笠落去就瞓覺咁樣。啲被啊被袋我攞翻我依家瞓嗰啲，枕頭都係攞翻我依家瞓慣咗嗰啲枕頭。咁係啦，大小幫手嗰啲我都可能買啲新啊，不過床褥嗰度送4個枕頭俾我，一張床褥送2個，咁即係有4個枕頭，咁可能唔使攞去依家嗰啲，唔使攞去用開嗰啲枕頭去第時用翻咁樣，就係咁啦。好啦，聽日再講啦，剪片先，繼續努力。我依家咧打定晒啲字，聽日同榮哥傾。哇，地氈咧真係一日咧已經好污糟，
即係日日都要吸塵咯，尤其是白色仲見到多污糟嘢，係咯。小幫手頭先一返嚟啊，擒上去，其實都好污糟啊。其實一定要係咁吸塵，係咁吸塵，係舒服噶。我都好中意瞓喺度撳電話咁樣，我都好想有張地氈，我好中意有地氈嘅。不過我知道係好唔衞生嘅，要打理得好好咯，即係要用吸塵機係咁吸。之後就可能又要攞啲嘢清潔下，要吸下點樣濕拖定唔知點樣。唉，我都好想有張地氈喺屋企，其實呀，好舒服咁樣坐喺度，好似好啦，整多陣嘢瞓覺啦，Good night。